Hello， 大家好，今日同大家分享一個馬蹄糕。咁我呢度有馬蹄粉100克，馬蹄片140克。我呢度只可以買到呢啲罐裝嘅馬蹄片，有新鮮嘅咧就最好用新鮮嘅。冰糖100克，片糖60克，呢個係大約係大半片左右。咁用片糖咧係想加深少少個顏色嘅。水600毫升，馬蹄你可以原片或者一半切碎。我哋先開一開個馬蹄粉先。咁呢度係200毫升嘅水，我哋冇一次過開咗佢，慢慢咧將佢搓一搓佢先。將呢個馬蹄粉過一過篩，煮一煮個糖水先。咁將呢個片糖最好可以揼碎佢啦，冰糖。而家呢度係400毫升嘅水，咁我可以中小火煮溶佢先。呢個馬蹄粉咧就攪一攪佢，咁我哋將佢分成2份。咁一份大約係1/3，另一份咧就2/3。依家啲糖咧就已經完全溶咗啦。咁我哋轉去小火，咁將呢1/3嘅馬蹄粉落去。落去之前咧，我哋要攪一攪佢。咁就慢慢落，一邊落就一邊攪。咁將我哋呢個馬蹄水咧就倒翻落去呢個。撞翻落去，又係一路撞一路攪啦，用力攪下佢。攪勻之後咧，我就將呢個馬蹄倒翻落去。咁呢個帽咧，我哋要噴一噴油。咁將呢個馬蹄粉咧就擺翻落去，馬蹄
漿就擺翻落去。燉一燉呢個膏，水滾落鑊，大火蒸佢20至25分鐘。咁煎糕之前咧，可以俾少少生粉或者粟粉嘅，等個糕面煎起上嚟係脆少少。呢個咧啱啱煎咗出嚟，咁我試食一下先。佢啲馬蹄咧都好爽脆，好有咬口。